我生效呢個咧就係石灣新城區依家目前最大一個商場，叫做美德商場。喺呢個美德商場側邊咧有一個樓盤叫做灣上一品。呢個樓盤咧地理位置非常之優越嘅。等陣咧我就帶大家去參觀翻呢個樓盤嘅設施啦。咁喺參觀樓盤之前咧，先大家參觀翻呢個商場。呢個商場咧係前2年已經開業嘅啦，依家亦都有好多品牌進駐啊，衣食住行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喺我身後呢個咧就係肯德基啦，同埋有啲餐飲店啦，喺側邊有麵包店啊、電影院啊，同埋酒店咧都有嘅，非常之方便嚇呢個地段。呢個係小區嘅正大門。呢個花園呢就唔算話十分之大，但係佢係一種圍合式嘅花園嚟嘅。咁有小朋友嗰個遊樂設施啦。依家剩翻呢就係呢2棟樓呢，就預計明年開盤嚟，全部都係現樓起好噶啦。依家就帶大家上去樣板房參觀一下。我哋睇呢個樣板房呢係99平嘅樣板房。呢個係一個比較傳統嘅戶型啦，樹廳嘅戶型。呢個戶型其實係對住出面嗰個商場嘅，但係呢度已經賣晒㗎啦。咁後期依家賣緊呢啲呢，佢係對花園嘅，但係個戶型係一樣嘅。咁呢個樓盤對面呢度呢，就係頭先我哋睇緊嗰個美德商場啦，非常之方便哦。但係呢一棟呢，可能對商場會有少少嘈。99個平方，呢個客廳個開間都係比較闊落嘅。再過嚟睇下個廚房嗰個位置啦，呢個廚房空間感都唔錯嘅，因為樓盤呢係可以選擇精裝同木坯嘅。如果係想買精裝呢，就簡單少少咯，拎包就可以入住。但裝修就肯定會比呢個樣板房差少少嚇。咁如果你想好似裝到樣板房呢個感覺款式嘅話呢，都唔係好貴嘅啫，就要花啲少少時間咯。大概預算1500蚊左右1平方啦，就可以裝到咁靚噶啦。咁呢個係公共個廁所啦。再過嚟睇下啲房啊，呢個係第一個房啦，跟住有一個佢係做咗個落地飄窗嘅，呢邊咧擺張兒童床啦。再過嚟睇翻呢個客房，全部都係一個大飄窗。呢個客房咧擺一張1.5乘2米嘅大床，呢邊咧仲可以做到一個大衣櫃。再過嚟睇翻我哋嗰個主人房啊。主人房係一個套廁嘅設計啊！呢個主人房呢，因為佢做咗個廁所，所以空間呢，我覺得就反而冇頭先嗰個房大間。但係呢度呢，都係放咗張米半嘅床啦，同埋做到個整體衣櫃。呢個樓盤主要係嗰個位置，生活配套就非常之方便啦。目前呢，呢個單價呢就係8000，如果無坯嘅話就8000樓下啦。如果你想買精裝嘅話呢，就8000幾就可以帶埋呢個精裝修俾你。依家加3萬呢，仲有一個產權車位送。